呢條咧，首先我哋揾咗 ds/dy 先啦，咁然後 dy/ds 咧，其實就會係一 over ds/dy 啊嘛，啊，咁所以佢係一 over 而家 cos y 啦，跟住我哋對住呢個去再 d 多次啦，咁 d 多次咧就應該會係呢個你可以諗成佢係而家 cos y 嘅負一次方，咁所以咧佢係負而家 cos y 嘅負二次方。然後入邊咧 d 出嚟就係負 sin y，但係要補翻個 dy/ds 俾佢啊。OK，因為你呢個係y 係 unknown 啦，唔係 x 啦，咁所以你補翻個 dy/ds 俾佢啦。好，跟住呢兩個符約咗，咁其實基本上就再將呢個 dy/ds 塞翻呢嚿嘢。OK，塞翻呢嚿嘢。好，我呢度照 copy 先啦。然後乘 sin y 啊，再乘藍色呢嚿嘢啦。好，咁呢兩個夾埋咧就係負三次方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寫翻靚仔咧就係而家 cos y 嘅三次方個分子咧就係 sin y。好，咁啊搞掂啦呢條。